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腐竹白果薏米糖水。嗱，呢個糖水呢，就係有清熱去濕嘅作用噶噃。咁我哋嘅材料都好簡單嘅，咁呢就係有腐竹啦、白果、半碗嘅薏米、蛋、偏糖同埋冰糖。嗱，白果呢，我哋買返嚟啦，咁我哋用個錘喺個白果嘅中間揼一揼佢，嗱，咁佢呢就好輕易呢，咁呢就可以呢拎出嚟噶啦。好啦，去咗殼嘅白果，我哋呢就係煲少少嘅滾水，然後呢就放落去呢，係咁依滾一滾佢，滾佢2分鐘。咁我哋可以拎上嚟浸凍水，咁你就見到啦，佢個衣呢好容易呢就可以搣甩噶啦。跟住我哋用一個粗嘅竹籤，咁喺中間嗰度呢，咁樣插入去呢，咁佢就將嗰個白果個心呢就會褪咗出嚟噶啦。凍水落雞蛋，加少少嘅醋，咁呢我哋呢就係滾佢呢8分鐘到10分鐘啦。咁我哋嘅蛋呢就煮熟噶啦，跟住我哋浸凍水呢就搣殼。嗱，腐竹呢我哋呢就係咁樣揸碎佢，然後呢就係用清水啦洗佢呢就係2-3次。嗱，洗到啲水乾淨啦，咁我哋呢就可以用清水去浸去噶啦。薏米亦都係一樣，我哋呢又係洗佢2-3次水，跟住呢兩樣都係約莫浸佢半個鐘就得噶啦。用1大碗水啦，約莫係8杯水咁上下。咁我哋呢就將呢嗰啲薏米啊、白果啊、腐竹都放晒落去，偏糖、冰糖，全部材料放晒之後呢，我哋大火呢就滾起佢，跟住我哋呢就轉細火煲佢呢就係半個鐘到45分鐘。煲好咗之後呢，你見到呢佢呢嘅顏色呢就係有啲白嘅，細塊嘅腐竹呢就會已經溶咗啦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可以將呢啲蛋呢放返落去煮返暖啲蛋。咁好味嘅糖水就煮好啦。呢個糖水啊，哇，好好味㗎，大人細路都好鍾意食㗎，有時間都多啲嚟煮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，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